哇，好嘢！咦，係咪 Mickey's ears 係咪？一齊啊！係喎，咦呢個 Winnie 個蝴蝶結喎，哇咁快手啊！咦？呢個 Turtle 數細呢個喎，甩咗啊 ，OK 好啦，擺翻呢個嚟嘅，yes， 擺翻好先我哋，almost 係啦，唔夠手長咗我哋 press 就 OK 啦，係啦 press，呢度整快咗啦，唔緊要啦，你唔夠手長啫，我哋唔關你啲事嘅。係啊，褪過啲咯喎，唔夠位咯喎，呢度仲未砌㗎嘛。咦，呢個係咪 Goofy 變珊珊啊？係啦，我哋砌好 Goofy 變珊珊先啦，好唔好？上面有呢個打雜啊 ，Goofy 變珊珊喎。擺好 ，OK 擺，開咗。你要自己砌嘅，你咁樣砌 ，OK 係啦 ，OK 叻啦。Goofy 件衫咧？整咗啲啊！慢慢褪落去 ，almost，唔使嚟得㗎，慢慢逐少少移動佢。係啦 ，Goofy's head。哇 almost 係啦，叻女啦！呢個甩咗唔緊要嚇。哎呀，記得唔可以喺床度砌嘅，知唔知啊？因為床咧 too soft。褪翻過呢邊先，擺翻呢度先。頭先你砌咗㗎啦，呢個 finish 嘅咁耐，知唔知啊 ？OK， 跟住咧，跟住就得啊，係喎啦。咦？得係咪喺呢度㗎？夠唔夠手長啊？呢度係啦 ，almost。哇，係喎，咁得個 Tommy 咧？係喎。哇，叻喎！哇，好快手喎！咦，呢個 corner 係咪啊？呢個 corner。係啦 ，corner 係啦，擺呢度。快啦 ，OK。呢邊啫。係啦 ，OK。呢個 last one。哎呀，佢哋走咗，佢咁唔聽話。好先，我哋襯翻啱啲位先。係啦 ，OK， 耶！Minnie 係啦 ，Mickey 咧？